我叫 Jaden， 一個患咗失憶症嘅男仔。我其實唔係好記得返呢個係第幾個晚上，讓我真係好無助。我有一次打開咗本日記，我想喺上邊揾返少少回憶，同時都想喺上邊可以改下，可以畫下，因為我真係好想記得返啲乜嘢。今日好似係5月19號，我又返到咗嗰一頁。Alex， 我諗我終於記得嗰個約定，5月20號喺 Bondi Beach 嘅嗰個約定。我真係唔知你仲記唔記得？對唔住 Alex， 忘記咗同你嗰個約定對我嚟講都一樣係好痛苦。假如有一日我哋喺街上邊行住可以見返，我諗我真係認唔到你。但係講真嘅，我真係好希望你可以大聲咁嗌住我。雖然喺我記憶中你嘅身影開始慢慢消失，但係喺我心入邊，我永遠都唔會俾任何嘢趕走。5月20號，我有一次嚟到咗沙灘，我開始四周圍去揾你。我行咗好多馬路，我坐喺海邊，我就咁望住啲海浪，一次又一次咁撲埋過嚟。我嘅心就好似同佢一樣，咁樣唔上唔落，整到我真係好辛苦。所以我淨係想問你有冇掛住我？5月20號 Jaden， 你有冇諗起過呢個約定？有冇諗起過我？無論你仲記唔記得我都會嚟揾你㗎。我自己個人行下，但係我發覺好似真係揾你唔到啦。可能錯過先至係我哋最好嘅結局啩。Jaden， Alex， 你終於都係我終於諗返你啦 ，Alex。Jaden， 我唔知你仲有冇諗返嗰個約定。我真係好開心啊 ，Alex。我無數次喺夢中睇到模糊嘅人形同我一齊奔跑，我搏命想睇清你塊面，但係總是不盡人意。每一次打開嗰本日記，我都會睇到一個名 Alex。我真係好想一直咁記住你。下一次再見，我可能依然都會忘記。但我真係希望你可以大聲咁嗌住我，同我最親愛嘅朋友。